濃喎。係學生嘅，大家考試合格。邊係純情喎？我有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ric。眾所周知，福岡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拉麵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咁佢嘅最出名就係佢幼麵啦，或者佢有唔同嚟自長濱啊或者豬骨啊雞骨嘅湯底嘅拉麵。今次呢一集咧就係想同大家介紹一啲唔同嘅拉麵。我哋嚟到博多運河城嘅5樓呢個拉麵競技場入邊，揀一間嘅拉麵試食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嚟到第一站，呢個咧就係運河城嘅5樓。咁呢度咧就有 total 8間，即係喺博多入邊好出名嘅拉麵啦。咁而我哋今次揀嘅係啦，意南方啊。我哋入去坐先啦。我哋啱啱咧就嗌咗2碗麵啦，一碗咧就係普通嘅 No.1 嘅，即係佢豚骨嗰個湯底拉嗰麵。個。咁另嗰個咧就係加大蒜嘅版本。我哋而家就要排隊啦。咁條隊咧都真係咁多人嘅，呢度咧前面都仲係人嚟嘅，所以唔知要排幾耐。我見其他鋪頭都冇人排隊，撳完飛就入得。咁睇嚟真係熱接班啦，希望佢熱接班啦。我哋陣間入到去咧先再食咗先啦，因為我哋見到佢好即係好流水式啊。影唔切，我哋再出嚟先再講。好，咁我哋咧啱啱就食完呢個拉麵意南方啦，就係 exactly 後邊呢一間。咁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？就係因為佢係成個福岡拉麵選拔賽入邊嘅第1名嚟嘅。咁而佢嘅主打咧就係佢嘅豚骨拉麵。佢係用佢嘅豬頭骨去熬製嘅湯底啦。咁頭先 Wingy 食嘅係大蒜味啦，我食咧就係原味嚟嘅，係唔會有腥味嘅。人哋好驚咧食嗰啲豬底嘅。不過係因人而異嘅呢個就，因為本身我哋都唔係話驚食豬會覺得佢騷啦，咁可能我哋就覺得冇問題嘅。同埋佢嘅湯咧係好清嘅咯，唔會話好油膩咁。仲有大蒜嗰個咧，佢真係好濃蒜味咯，但係咧佢就會相對油啲，可能應該要煎炸過嗰啲蒜先至可以整到呢一個湯底出嚟，所以佢面嗰陣係會有層油嘅，但係佢嗰層油係好香蒜味，但係佢又唔係濃到好似你拍一粒生蒜咁樣咯，但係佢就好即係好夾嘅喎，即係比我想象中，我自己本身中意食蒜頭，所以我頂到呢陣味。佢食嗰陣係好濃味，但係食完到而家，其實咧就清得七七八八啦。個新寶味係啦，我就覺得唔會話真係好 long lasting 咁樣咯，所以我都接受到嘅。即係我唔係一個好食大蒜嘅人啦。咁所以咧呢個係俾咗一個好嘅開頭我哋。我哋接住落嚟幾日咧都會食唔同嘅拉麵鋪頭俾大家睇嘅。咁就拭目以待啦。我哋去下一間。嚟到第2間嘅拉麵鋪啦。咁呢間咧就係非常出名嘅達摩拉麵啊！佢個仔咧，其實就喺我哋上次第一間食嗰個競技場入邊，其中一間係佢個仔開嘅。咁而呢間係佢老豆嘅鋪頭，叫達摩拉麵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即刻入去試下，睇下佢嘅豚骨拉麵。而家咧就坐到入嚟達摩拉麵入邊啦。咁我哋咧就叫咗一份細嘅叉燒拉麵啦，一份炒飯，同埋咧5隻餃子。餃子呢個咧係支線任務嚟嘅，每間拉麵鋪都試下嗰啲餃子睇下好唔好食。呢個係你自己設俾自己嘅支線。我自己俾自己嘅支線任務。好似呢幾日都食咗好多嚿餃子。同埋咧呢間嘢咧，唔知點解比我哋想象中少人食喎。同埋佢個位置其實唔係好方便嘅，我會覺得。因為我哋呢個係嚟到達摩嘅本店，但佢有另一間咧係 exactly 喺博多車站嗰度嘅，即係啲商場上面嘅，所以嗰間可能會方便啲遊客去食咯。冇錯。你想呢間又平穩啲咯。好，我哋碗麵到咗啦。咁呢碗咧就係好 classic 嘅2片叉燒嘅拉麵，冇其他嘢㗎啦。我哋試下個麵先。佢個麵咧比起我哋上一間食嘅彈好多，同埋咧更加幼身咯，係真係好博多係福岡係嘅嗰種拉麵咯。試埋佢個叉燒俾大家睇啊！叉燒，佢嘅叉燒都唔差喎。
佢叉燒係入口即溶嗰啲嚟嘅喎，係好腍，完全唔會話喺個口度咧 jam 住啊，或者係好柴嗰啲喎。掂唔掂啊？好腍喎，冇咬到喎，每一碗佢已經爛咗。佢真係好腍好腍咯。不過咧，佢呢間稍微嗰個豬騷味係真係係。勁過我哋第一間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兩間硬係要用呢個嚟比較，佢一定係騷好多。我哋第二間食完啦，感覺如何啊？好濃啊！即係我可以食，但係可能我食得耐我都會覺得有啲騷。我覺得我接受到嘅嗰種騷味，即係佢真係好多豬熬咗好耐嘅豬湯咁樣咯。跟住同埋 Wincy 咧都買咗手信翻去喺度。係啊，即食嘅拉麵咯，係咯，佢自己出嘅。好啦，我哋去下一間。係下間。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係呢個鼎鼎大名嘅一蘭拉麵。咁呢間咧係喺太宰府嘅表參道分店嚟嘅。食佢嘅原因，我哋入去睇下就知道啦。而家咧坐到入嚟一蘭拉麵度，今次係我第一次食一蘭拉麵，香港都冇食過啊！帶個 setting 俾大家睇啦，係咁樣啦，一人座啦，跟住呢邊可以俾你追加嗰啲 menu 嘅啲詞啦。It's noisy. It's noisy. 到啦，面到啦應該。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おはいパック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點解專登要嚟食呢間一蘭拉麵咧？就係話佢個碗係五角形嘅。點解係五角形？因為咧，我喺條片入邊講錯咗。咁簡單啲咁講，喺日文入邊五角形同埋合格嘅發音係基本上一模一樣。一個叫做角格，一個叫做口格，再加上隔離就係求學問超靈嘅天滿宮啦。所以一蘭拉麵就專登將個碗同埋筷子都製作成為五角形，寓意就係捉緊合格。更加誇張嘅係佢哋連麵嘅長度都特登製作成59cm，諧音亦都代表順利考入嘅意思。所以食完呢碗麵就真係成個人都好好運㗎。呢個豬肉兩片嘅，麵咧，我覺得食硬少少咧都幾好食。試下個湯先，你覺得重唔重豬味啊個湯？我覺得冇，試下重，我覺得味精多啲咯。我反而覺得嗰啲即食嗰啲仲濃味啲。真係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未食過，所以呢個味道咧對我嚟講，但係可能唔關我哋揀事，因為我哋喺出邊圈我哋嗰個 richness，我哋填咗濃嘅基本啊嘛。基本。即係可能中意食濃味啲嘅話，可能其實要圈濃啲，可能會即係正啲。試下呢嚿豬肉先，豬肉正正常常，唔係特別腍，冇尋日達摩嗰間咧咁腍咯。達摩嗰間真係好腍。佢依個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佢嗰個豬味咧會再濃啲咯。但你第一啖係唔覺嘅，你食多幾啖就覺。為咗見到個碗底，我飲晒成碗湯。Crazy！大家好，而家嚟到嘅係一蘭拉麵嘅喺覓島嘅工廠。雖然都係一蘭拉麵，但係咧我哋嘅導遊就話呢間嘅拉麵係用覓島嘅小麥去整嘅，就叫我哋試下睇下有冇唔同。咁樣齋睇買相嘅話咧，係同尋日差唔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次咧就嗌翻做一個基本嘅麵質，同埋我加多少少辣，試下。因為個導遊姐姐話越辣越好食，豬肉係咁嘅，差唔多樣。試下個麵有冇唔同。我覺得呢個係硬過尋日個麵。我都係。所以應該係廚師手寫係。但係我覺得佢彈。貼埋嚿豬俾大家睇先。豬肉片啊，我覺得差唔多啊，同尋日即係都係唔會好柴，亦都唔會好滑好腍。同埋我哋今日比尋日嗰個濃度，我哋嗌濃咗。係。的確係好味咗。Wincy 嗌嘅呢碗咧係辣啲嘅，比我呢碗咧，我呢碗係咁樣嘅。你呢碗咧就紅啲嘅，咁但係有冇辣啲咧？辣過琴日。但係都食到。但係好味咗。Wincy 已經迫不及待要。顛倒咗啦，跟住而家幫佢裝飾緊。唔甜咯，一啲都唔甜。香港人對甜品最高嘅評價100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
而家咧嚟到第5間拉麵鋪，亦都係我哋呢一集裏邊嘅最後一間啦。博多鮮鮮拉麵。咁咧呢間係用呢個佐賀嘅有田雞去整嘅，佢亦都有豚骨，跟住再加啲蔬菜去熬製嘅一個 version 啦。咁而咧佢亦都有呢個博多純情之稱喎，係因為佢俾人話佢嘅湯底係唔油膩，而且咧係好甜好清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入去試下，睇下佢係咪真係咁純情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坐到入嚟啦，我哋就嗌咗呢個鮮鮮嘅拉麵。嗯，好唔好食啊？邊個蛋？個蛋好味過一蘭，我試下啖湯先，堅係純情喎。真係純情。等我試下先。嗱，今次咧呢個麵真係幼麵嚟嘅，真係係我哋試咗呢5間入邊最幼嘅一隻麵。試下第一個麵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OK，我都係。佢啲麵咧係完全吸收晒佢雞湯入邊嗰陣雞味，所以所有麵都有陣雞味，好香好香嘅雞味。跟住我而家再試埋個豬肉俾大家睇。呢個豬肉咧係我感覺上比起其他前嗰5間咧係細塊啲嘅，同埋肥少少咁樣。但係佢肥嗰 part 係真係好幼嫩喎，啲脂肪咧係直接擺落個嘴度就溶化開。跟住咧，我再試個雞湯俾大家飲，真係好清，真係純情嘅。如果中意食咧唔腥嘅，或者中意食雞湯多過豬湯嘅話咧，鮮鮮我覺得係你可以值得嚟試下嘅，因為佢浸湯底係真係唔腥，好清，同埋係有甜味嘅咯。我而家再試下落啲蒜頭落去，佢好靚啊啲蒜泥。試下睇下有冇蒜味先。我有喎，好酸喎，浸湯已經好酸咯。中意食蒜嘅人係好正嘅喎。跟住食蒜嘅人嚟啊！ Oh my god！ 我即係加咗3細根落去嘅，呢陣蒜味係好重好重。哇，可以落多啲喎。唔得，唔得。好，大家我哋咧就食完呢個博多鮮鮮拉麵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我哋一次過就介紹咗5間拉麵，其實都冇5間嘅，有一間有啲水分，就係重複咗2次嘅一蘭拉麵。但係咧，佢哋係截然不同嘅 style 嚟嘅，所以即係齋一蘭拉麵都可以俾大家試到唔同嘅感覺咯。大家如果嚟到福岡或者係去到日本，都可以試下唔同嘅拉麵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